喂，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龍珠嘅頻道。今日繼續同大家玩呢隻龍珠爆裂激戰嘅日版。咁今日呢，最主要呢係繼續呢會同大家測試一下全新嘅超級比古洛嘅真正實力嘅。咁因為上一條片呢都出咗啦，咁其實就講緊滿技嘅比古洛呢，其實打出嚟個數字呢都真係幾低下嘅。咁亦都坊間有好多嘅留言啦，討論下都話呢隻角色呢咁廢嘅，咁低攻嘅，全部都係負評居多嘅。咁所以呢，今日呢就想同大家呢真正咁樣去測試一下呢一隻嘅全新嘅比古洛，睇一下佢嗰個嘅情況究竟呢係咪真係咁差先？係啦。咁對上一條片呢，咁其實呢都有好多唔同嘅觀眾有留言啦，咁多謝你哋啦。咁其實有一啲我都覺得係講得幾好嘅。咁呢特別係一位觀眾啦，其實講嘢同我諗嘅嘢呢，其實都幾相似。咁就係呢講緊呢一隻嘅角色，其實勁同唔勁呢，係真係要睇下嗰隻角色本身個定位係啲乜嘢嘅。係啦，咁即係話意思係話呢，其實如果每一隻角色我哋都攞去同啲攻擊手去做比較輸出嘅話呢，其實呢就會比較難去判定嗰隻角色究竟勁唔勁，因為其實玩到呢一度為止呢，其實呢一隻 game 嘅角色除咗大力緊要之外呢，其他好多輔助嘅性能都非常之重要，即係好似係氣絕啦，係回血啦。迴避啊，同埋係反擊啊、盾啊呢啲咁樣。咁所以呢，我哋要評論一隻角色勁唔勁嘅時候呢，除咗睇佢本身攻擊力之外呢，要睇埋佢有冇其他輔助性能嘅。咁對上一條片俾大家睇咗之後呢，其實10技都係得呢一個數字呢，就擺明呢，呢一隻角色就唔係攻擊手噶啦。咁所以呢，其實佢嘅賣點呢，咁其實就係在於個盾啦，同埋個反擊啦。其實從來呢，超級比古洛，就算講上一世代速屬性嗰一隻神卡呢，其實都唔係啲咩特別輸出嘅角色嚟嘅。係啦，咁大概佢10技咗都係可能20-30萬或者30零萬嘅輸出，咁我唔計潛啦，當日都好似係冇咁高攻擊力嘅。咁當然呢一隻會係高啲啦，因為去到呢個世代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呢，比起舊嗰隻超級比古洛嚟講呢，呢一隻呢仲有埋加工嘅情況。咁雖然你話佢加工嘅速度會比較慢，咁但係就始終呢一方面呢係優勝過上一代嘅。係啦，咁樣，咁所以其實今日咧想同大家試嘅咧，就係呢一個 Boss Rush 啦。咁當然我哋去翻老地方咁試啦。咁攞翻一個嘅超級比古洛嚟試。咁咧即管睇下我想睇下佢加咗，應該話填滿咗基本路線嘅時候咧，嗰個嘅實力嘅。但係睇下揾唔揾到先。如果揾唔到呢，就冇辦法啦，就真係要用翻冇潛解嗰隻啦。揾到啦，好，係啦，好，咁我即刻入場啦，唔好嘥大家時間啦。咁所以咧呢一條片呢，我係會測試佢本身攻擊力之餘呢，其實我會計埋呢反擊佢嘅傷害，咁一拼計埋落去。咁因為反擊其實都係呢一隻角色嘅賣點啦，咁你冇理由唔計佢反擊嗰啲傷害噶嘛，係咪？咁對佢都好唔公平。咁所以我都會計埋落去嘅。咁即管睇下會唔會可以扭轉到啲咩嘅局勢啦。咁樣就好，咁樣。咁呢隻朋友仔嗰隻，咁睇睇個反擊有幾多啦。盾就絕對冇問題㗎啦。反擊一下16萬、18萬，即係呢一度呢打咗34萬㗎啦。咁再加埋個超必，睇埋啦。34萬，即係68萬。咁其實呢個傷害又未至於真係好低嘅，係啦。咁同埋講緊呢個超級比古洛，佢只會越嚟越高攻嘅啫嘛。因為頭先我哋俾佢打咗2下，就加咗20%攻啦已經。咁呢一度就
睇睇先。咁就都焗住要咁出㗎啦，冇辦法㗎啦。因為主要都係想試佢個盾，咁一定係要俾佢擋下先試到嘅。咁呢隻黑屬又如何呢？都冇問題啊，絕對個防都好夠嘅。咁但係黑屬就打得反擊得6萬啫，加埋佢嗰個必殺技又扣幾多呢？應該都係啦，10萬，即係16萬啫，都係打得。咁啊，呢個又比較少嘅，都真係。如果你話講緊而家啲世代嘅高攻擊力嘅限定卡呢，其實就算你話黑屬都起碼打到40-50萬嘅，係啦，呢個係真嘅。好，咁啊封咗佢技，咁我就唔使驚啦，我可以盡情俾佢擋啦。因為咧防禦力嚟講咧，呢隻比古諾完全係冇乜問題嘅。好。咁樣，咁大家睇到啦，因為呢一隻嘅超級比古諾嚟講呢，佢就冇咗驚異 speed 同埋短期作戰呢兩條主要嘅加氣令，咁所以你會見到佢嗰個嘅氣力呢，要少少留意嘅。咁上一條片都有同大家講過，唔係咁容易一入場就滿晒氣咁樣係超必放題嘅。咁啊氣力方面或者控珠方面呢，要少少留意啦。咁所以呢，嗰一隻嘅超一嘅吳天格斯咧變咗非常重要啦。咁所以如果頭先你見到咧，呢一個嘅超級比古諾 link 埋，就算超3吳天格斯，其實佢哋都未爆氣嘅。咁但係反而咧呢兩隻嘅角色，即係超比古諾同埋呢一個超一吳天格斯拎埋咧就爆氣啦。咁所以咧一定係要落埋佢嘅咁樣。好啦，咁我哋又繼續嚟啦。咁去到超4悟空，咁啊即管睇下咧會打得出啲咩傷害，或者我哋防禦力夠唔夠啦？呢隻係我哋嗰隻啊，冇加任何嘢嘅，即係所有潛解都未做嘅。好，咁樣。咁我哋出咗 bit 之後咧，我哋就加咗30% 攻啦，放我哋後邊嗰兩隻角色9萬啫啦，扣2軒 OK 啊，冇乜問題。73000。73000 8萬，即係15萬，再加93000，即係20零萬到，20幾萬啦。咁啊，唔算特別大力啊，都係好似同頭先打呢一個嘅星星嘅時候差唔多。好，咁啊，魔人比達非常詳細啊，因為作為一隻 LR 嘅角色。好，咁啊呢度繼續俾佢擋啦。咁呢度喂舐舐嚟喎，好多喎，咁樣。然後咧，咁樣俾晒啲彩珠佢啦。去到64萬啦，朋友仔嗰隻已經慢慢加下加到上去。好，14萬，一下10萬，即係24萬啦呢度。24萬加11萬，即係35萬啦。35萬就47萬，係啦，47萬，咁都 OK 嘅，係啦，即係如果以黑咗屬性加上呢隻嘅悟空咧，其實係有一個嘅減我哋攻擊力嘅技能嘅，咁所以其實呢個仍然打到40-50萬咧，其實我覺得唔算話真係太差嘅，係啦，咁加上我哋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唔錯嘅防禦啦，我哋就算黑屬性俾佢咁樣打咧，都係扣2000嘅啫。大家都知啦，其實隻超4嘅悟空其實好大力嘅，咁所以其實在於防禦力方面咧，唔需要擔心啦。即係我哋上次其實都 prove 過啦，其實我哋一開始擔心得50% 減傷啫喎，會唔會其實擋唔到㗎？咁其實就唔會啊，大家見到其實都真係擋得唔錯嘅。好啦，咁如果呢個情況嘅話咧，我會咁樣啦，因為反正都係㗎啦，我就不如封咗技先，費事俾佢一下咧 bit 咧。就打落嚟就扣咁多，咁另外隻布歐幫我哋回下血。咁啊，布歐方面就真係呢隻真係好勁，呢隻布歐我想講。雖然係加氣拎真係欠奉㗎啦，但係咧如果出到 bit 咧，
嗰個回血啦，同埋嗰個嘅傷害真係好高。雖然我係死甜咗咁樣，但我都仲未開晒，因為支屬性肉都唔係好夠。睇下146萬，如果佢入天使金飛隊，更加成200萬傷害，即係字面都打200萬，係啦。咁啊秒咗佢啦，咁兼且幫我哋回翻血，咁我哋應該接近滿血噶咯喎，係啦。咁呢一度咁樣，我哋就俾阿比古落去擋啦。咁我哋先發揮到佢嘅作用噶嘛。好，黑屬性嘅情況都打到60萬嘅。好 KO 咗，體屬性唔天格斯真係好勁，所以真係好想抽多幾隻，可惜我今次一隻都抽唔到。黐線，官方嗰個讀心率真係誇鬼像。好嚟啦，咁啊，因為我要隻超級唔天格斯咧，就 link 埋嗰隻嘅超級比古洛，所以變咗我唔能夠將佢搬去最後啊。咁啊，冇辦法啦。希望呢度我哋可以秒得到佢啦，因為差唔多 DK mode 啦。咁我希望可以喺超4比達嘅時候先發動，咁啊可以俾大家睇埋咧呢個 DK mode 究竟扣幾多。但係就咁一個 bit，悟空未必殺得死佢喎，除非會心咯。好，非常靚，海星悟空係犀利嘅。好啦，咁啊入到嚟呢一度啦。哎呀，咁樣啊。咁為咗我哋要測試到佢，咁我犧牲呢一 round 啦，唔得喎，係都得，唔可以俾超3唔天格斯咧出到 B， 如果唔係佢就會出咗個 DK mode 啦。好，咁樣，咁我犧牲呢一 round 啦，其實就應該用魔人比達去出個 DK mode， 或者係甚至乎係嗰隻嘅純粹布歐出嘅，咁但係都算啦，唔緊要啦。好，完咗呢 round 啦，咁啊嚟到呢一度，我哋睇一睇先，邊一隻大力啲呢？咁而家係朋友仔嗰隻57000攻，我哋一隻53000攻嘅，咁我哋咁啊，梗係用57000攻嗰個啦，係咪？好多謝有朋友仔繼續 subscribe 咗呢個 channel 啊，感謝佢。我哋繼續試一試先。好，咁樣。咁啊，睇下反擊反到幾多啦？一下12萬，哎呀，反唔到啦呢下。食個 B 應該起碼冇10萬嘅，係啦，10萬到啦。好 ，DK mode。好嚟啦，睇一睇啦。雖然都唔會有啲咩期待㗎啦，咁但係都即管睇下啦。因為佢哋嘅攻擊力實在要靠埋反擊先至出得到啊，得嗰56萬啫 ，DK mode 都係。咁啊封咗 B 先，費事夜長夢多啊！但係雖然佢前面已經打咗 B 啦。好，繼續嚟。再反擊19萬，再反多21萬，咁都扣咗40萬嘅齋反擊嘅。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要計埋反擊嘅話呢，其實呢隻角色都唔差，我覺得都幾勁嘅，即係一貫比古洛咁樣咯，係啦，就唔至於真係坊間講到咁差咯。咁而佢嗰個盾仍然都發揮到佢需要嘅作用啦，係啦。咁其實見到就算打啲黑屬性嘅超4悟空咁高攻嘅角色，其實佢都係扣2000幾啫。我仲要嗰隻係未前解嘅，係啦。咁好啦，我哋就試到呢度啦，今日咁啊，應該大家都睇晒㗎啦。無論係
黑熟啦，定係平熟啦，大家都睇咗究竟佢嗰個輸出係點樣。咁嚟翻少少嘅 round up 啦。咁其實咧呢個角色，正如我一開始所講啦，其實因為佢嘅定位真係一隻盾，同埋佢嘅作用咧就真係減咗傷之後再反擊。咁所以其實咧，我哋頭先睇翻，其實佢當然一開始佢要少少時間 warm up 啦，咁但係就算 warm up 嘅時間，佢都一嘢都反到10幾萬，係啦，咁接近20萬咁樣嘅，咁所以每一下都打到呢個輸出嘅時候呢，反多幾下呢已經可能 over 100萬㗎啦，計埋佢自己嘅超必，咁所以呢，其實我覺得呢隻角色係 OK 嘅，係啦，在於一隻盾加反擊嘅角色，咁其實佢仲有埋加攻，雖然加得慢啲，係啦，咁但係調翻轉你咁諗，如果佢超必再大力啲，或者佢加攻再快啲呢，佢變咗就好屈機，咁所以官方可能因為咁呢而唔會 set 得太強啦，因為仲有隻 LR 嘅男神比古諾未出，咁所以呢，呢個可能官方都要留翻少少餘地俾佢出嘅。咁所以咧，呢個角色某程度上有少少限制，係啦。咁所以咧，大家都睇到啦。其實咧，我自己感覺用落咧就未至於好似大家講到咁差，或者坊間講到咁差嘅。咁啊，大家覺得係點咧？就大家各去睇一睇啦，係啦。咁各自去睇一睇啦。咁我都唔能夠代表晒所有嘢。咁啊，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都一定噶啦。咁但係就希望俾到個中肯少少嘅測試大家睇啦，咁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就係頭先我都有講嘅，就係嗰個氣力嘅問題啦。因為我哋一路用慣超級比古諾速屬性嗰隻都係加爆氣嘅，咁但係呢一隻角色呢，相對呢加氣拎就會少咗啲，咁所以呢，我哋用落嘅時候呢，要有少少地方控珠啊控氣嘅時候要小心啲嘅。係啦，咁我哋今次呢段片呢，就試咗呢一隻角色呢，就做隊長啦，係咪？呢個超級比古諾全新嘅，咁但係調翻轉呢，下一條片呢，我諗我就會出翻究竟喺一個體屬性嘅隊伍，佢作為隊員又做唔做到盾嘅角色呢？因為我哋講緊，因為佢前後加咗170% 嘅防同埋血，所以佢先彈得到。但係調翻轉，如果我放落去體屬性超3.5天格斯嗰度，又做唔做到盾嘅效果呢？如果做唔到盾嘅效果，好大鑊啊！係啦，因為佢攻擊已經唔算話真係高噶啦。咁如果連盾都做唔到呢，咁真係難搞。係啦，咁所以下一條片呢，就即管用呢一隻嘅超級比古諾試下放喺隊員睇下個感覺係點。咁我哋下一條片再同大家去試。咁今條片呢，去到呢一度先啦。咁啊，好多謝大家嘅時間收睇啦。咁有啲咩想 share 啊或者 comment 翻嘅話呢，可以喺下邊留言嗰度呢一齊傾下偈嘅。咁啊，中意嘅話就俾個 like 啦 ，follow 翻俾你嘅朋友仔睇。最緊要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我哋下一條片再試一試超級比古諾做隊員嘅時候，又會打出一個咩傷害，或者個盾仲keep唔keep得到呢？我哋下條片繼續同大家試。咁今日好多謝你哋嘅時間先，去到呢度先啦。今日條片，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